又係我啊！嗱，我哋今日咧主要係介紹豬肉片同牛肉片點解咁亂畫，秘訣喺邊度？其實個秘訣咧就係你點樣去醃製，點樣處理啲嘢嘅。咁一般嘅師傅咧就比較少講到呢個咁深入嘅問題。咁我今日咧就會講噶啦。咁首先我哋咧呢度咧就有啲牛肉，咁呢啲牛肉咧就哇面頭好多啲佢嘅筋膜啊！佢有啲筋膜㗎，咁我哋睇睇下。咁啲牛肉咧就有啲筋膜啊，特別有啲厚嘅。咁我哋要將嗰啲白色嘅嘢切咗出嚟，如果唔係咬落去咧就會韌啊，個感覺咬。所以我哋咧挑完佢之後咧，大約好似呢度咁樣啊，切咗部分出嚟嗱，啲筋膜啊，嗰啲筋膜啲白色嗰啲咧，我哋又唔要佢。咁咧盡量挑佢出嚟，冇百分百嘅，咁盡量挑嘅啫。咁我哋挑好咗佢哋，我哋先去切佢嘅。切到佢薄薄地嘅，喺切嘅過程，因為肉係有紋路嘅，咁我哋睇下，或者呢啲嚿入邊咧，佢肉咧會幾嚿肌肉就組成一嚿。咁你話切嗰陣時，咁我咪唔知道紋路咯。我哋大致相同差唔多啦，盡量就係啲紋路係咁樣嘅時，我哋切斷嗰啲紋，就好似切菜咁樣，啲菜係咁樣，我哋切咗佢，咁嗰啲肉咧就會。嗰啲紋路就俾我哋切斷，咁我哋食起上嚟嗰陣時咧就唔會咁韌。咁呢個咧就係切嘅切法。陣間我哋會影俾你睇點樣切㗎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要切啲筋啦。咁呢啲筋好簡單啫嘛，驚手切到手，哇！師傅好刀工喎，咁樣切。但係我就驚啦，咁點啊？屋企嘅人就咁樣啦，切開頭佢就切得㗎啦。咁啊切佢出嚟，切咗佢出嚟。盡量切因為佢入邊咧隔住咧仲有嘅咁我哋盡量切晒佢出嚟，切到適當大嘅尺寸得㗎啦。咁我哋切咁樣切大塊啲唔緊要，我哋就唔緊要。你咧如果想唔好浪費嘅咧，你就自己慢慢切啦。咁切咗咁擺好佢。咁咧呢嚿牛肉咧呢度咧就差唔多㗎啦。咁我哋為咗個肉片大細啱咧，我哋就喺呢度咁樣落一刀，跟住我哋切肉片啦喎陣間切肉片啦，係咁我哋咧係咁樣嘅，咁啲紋而家都係亂地嘅。呢度咧就有啲白白地嘅薄膜，呢啲咧就唔係咁韌嘅，唔係咁韌嘅。同呢度嗰啲白色嗰啲又唔同噶，呢啲就好韌噶呢啲一定要切噶，呢啲好要切噶啦。咁但係咧呢個咧少少白色冇問題所以我哋而家咁切。咁呢度就細個啦細個我哋唔好理佢先啦。我哋陣間示範俾你睇我哋係咁切啦薄薄地順住啲紋咁樣薄薄地咁樣切就得噶啦。咁我哋啲牛肉咧就切好晒啦，因為我哋用得多，咁得大盤。咁如果你哋屋企用嘅咧，梗係少少啦。咁啲血水咧就唔使倒嘅，因為點解咧？我哋陣間係要加豆粉嘅，加咗豆粉咧就會索晒入邊啲水噶啦。咁咧呢度咧仲有啲胡椒啦、糖鹽味啦、五香粉咁加咗落去。咁咧就加埋雞蛋，隻雞蛋咧打落嚟呢度。咁我哋啲蛋白咧加咗落去之後咧，跟住我哋有糖鹽味咁有少少嚟雞中意嘅雞粉或者加啲嘢落去，跟住我哋撈勻佢。我哋撈勻咗之後咧，咁仲有呢個咁呢個係豆粉嚟㗎。咁陣間攪拌咗啲水，咁咧陣間我哋做好晒咧，我哋攪嗰陣時咧，我哋會加多少少一殼兩殼嗰啲咁嘅生抽落去。咁生抽加落去咧，豉油咁咪用嚟提鮮嘅啫咁可以加可以唔加。其實我頭先講嘅所有配料就係你喺屋企你自己食得鹹啲嘅，你咪加多啲咯食得味道重少少嘅咪加多啲咯。咁我哋呢度咧仲有少少胡椒粉嘅牛肉咧有少少酥味嘅咁有啲人唔係咁中意，我哋加啲胡椒粉。咁你話唔係喎，我好想食到牛肉嘅鮮味，胡椒粉唔加係冇問題㗎主要咧我哋今次嚟教呢個醃牛肉片同埋豬肉片咧，主要就係點樣用豆粉索水佢就會膨脹就會鬆。索完水醃咗料之後，放到大約1個鐘頭，
再加油鎖住個水分，鎖住個水分咧就係當我哋灼嗰陣時，嗰啲水啊，啲水咧就唔會流失啊，唔好好似硬柴柴咁樣啊。咁加上一層油咧，滑嘅啊。今次主要咧嗰個重點就係呢度啦。嗱，咁我哋咧加嗰陣時咧，我哋加咗少少先嚇，咁啊加咗少少，跟住咧就醃佢啊，跟住又加少少豆粉，咁啊循環咁盡量醃咗佢得㗎啦嚇。好啦，呢度咧咪加少少落去啊，佢一次過食唔晒嘅，咁我哋分批整咗佢。嗱，咁我哋嗱好快啊！我哋撈下佢喎，冇晒嗰啲牛肉頭先嘅血水啦，又冇晒頭先豆粉水啦。咁我頭先講過啦，我哋要落呢個生抽嚟提鮮嘅。咁多我哋只係落2-3殼就夠㗎啦。咁你話落唔落得唔得？又係得嘅，因為最緊要就係我哋今日講嘅內容咧，最緊要係點樣用豆粉索水，令到嗰塊豬肉啊，令到啲豬肉咧脹大佢啊，咁樣咧個豬肉先會鬆嘅。仲有時間，我哋加咗豆粉同埋配料之後咧，要醃咗佢1個鐘頭啊，醃咗等佢索多啲水先啊，等佢將啲水分索晒啦，跟住到最後先加油嘅啊。咁而家唔加油㗎，我攪勻晒嗰啲配料之後咧，我等1個鐘頭。加油好簡單嘅。啊，色除專變啊，加到佢靚靚地，係鎖住個水分嘅啫。嗱，咁咧就擺咗喺度，等佢鬆就得㗎啦。咁你話啊，唔係喎，天氣熱喎，啊驚佢放得耐唔好喎，咁你半個鐘頭加油都冇問題嘅。咁啊冬天啊因為冬天咧佢啲味道咧就會入去慢啲嘅，咁你1個鐘頭先加油咯。啊，咁啊做得多就熟㗎啦，或者你自己屋企做嗰陣時咧，試咗效果唔好啊，再試下就得㗎啦。